好啦，今日咧就試下呢個紫椰菜嘅化學。紫椰菜咧，一般超市都有得賣嘅。嗱，睇下咯喎。好啦，首先咧就將紫椰菜浸落水度，浸佢1日，要用蒸餾水。好啦，得咯喎。咁咧就首先倒落去呢個玻璃樽度，要留翻少少我嚟做對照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會試鹼先嘅。我哋用咩鹼咧？今日我哋就用呢個梳打粉。大家都知啦，梳打粉係鹼嚟嘅。好啦，咁咧就呢度開水已經可以噶啦。我就加落去咯喎。嗱，大家留心，得唔得？嗱，睇住顏色變化，1、2、3，嗱，開始變藍咯喎。大家要睇下，1、2、3，開始變淺藍咯喎。嚟一次，1、2、3，係咪好藍咧？咁咧就似唔似大家喺實驗室見到嘅石蕊啊？係啦，大家知啦，石蕊會變鹼係咩色啊？藍色咯。藍色係啦。好啦，試完咁神奇，我倒晒落去啦嗱，對照下咯喎，好靚咧，好靚咧。好啦，然之後咧鹼做完啦，應該做酸。我哋今日嘅酸嘅材料係乜嘢咧？助手唔該。我哋今日有醋酸嘅，一般喺超級市場都買咗可以1支裝。係啦，我中意買隻雜菜醋酸。貪佢有雜菜味啊嘛。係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倒落去呢個廢嘅瓶，咪幾藍，好似啲波子汽水咁樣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啷一啷先，你嘅器皿唔係就會污染咗噶啦。啷完佢之後，好啦，我哋攞醋酸，我哋今次咧就落晒去啦。唔使落晒，都係落翻少少做對比嘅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就用醋酸，唔使稀釋噶啦，倒落去咯喎。好未？嗱，逐啲落。嗱，唔係咁明顯㗎呢個，但係會變紅咗嘅。嗱，落晒去之後。想知道佢有冇變呢？好簡單，對照翻佢先，係咪紅咗呢？係喎。係咪啊？石蕊遇呢個酸會變咩色啊？紅色咯。係啦，你嘅化學考試呢，一定合格啦，係咪？嗱，紫色石蕊嚟嘅，係啦，想當年都係咁樣發明出嚟嘅咋，啲人浸椰菜，所以呢，化學喺生活之中係無所不有嘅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咁多。